我呢個作品咧叫仍然啦，佢個創作意念咧係源自於我以前工作。咁我台面咧會有一塊好厚重嘅玻璃嘅，我哋會攝啲咩喺個玻璃度咧？例如話我啲重要嘅同家人嘅相片啊，去旅行嘅相片啊，亦都包括啲日常工作入邊，我哋好驚自己會唔記得嘅嘢。最初嘅初稿咧就係一啲歌詞咁樣寫落去一張紙度，咁但係咧佢係好粗疏啊，咁同埋咧邊緣咧都係好模糊啊咁樣。咁又代表佢擺低咗一段時間啦。咁而中間個部分呢，其實就主要嗰個創作啦。咁但係呢，我哋用一張好舊嘅、好黃嘅紙，咁然後用一支好刮嘅、好平嘅鉛筆去寫。咁其實都係講緊一個心態嘅調整，就係當我哋要做、我哋堅持要做、我哋仍然要做嘅嘢嘅時候呢。咁我哋只需要全心全意去專注咁去做，咁樣哪怕嗰個工具，哪怕嗰個紙嘅狀態，甚至乎我哋嘅技藝係未得都好呢，其實原來都可以成事嘅。咁我就想用翻呢一個咁嘅意念嚟呼應翻呢一個詩歌嘅主題。